Hello 呢段片咧我就想同 HKDI 講嘅，係啦。咁你同你嗰啲咁多年嗰啲老戰友啊，你嗰啲咩人物嗰啲咧，咁講聲啦。我過去參加嗰個網紅比賽啦，咁樣你疏通下啦，幫我係咪先？打下關係啊，同佢夾定啊。到時到後你俾定啲嗰啲叫咩啊？俾定啲打個色爐咁樣，同嗰啲人講聲咁樣，我去參加個比賽，咁醒水放啲風放，即係放啲料俾我又通知下佢哋邊幾個主題係會比較我做邊幾個主題會比較易貼中嘅。咁你就私底下 send 俾我咁樣，私底下咁樣同嗰間機構啲人傾傾咁樣，夾一夾就嗰幾個主題咁樣，你 send 俾我得㗎啦。係啦，你識做㗎啦呢啲嘢，你做開㗎啦，係咪先？咁多年唔使我教啦，係咪啊？係咯，夾一夾啫嘛，幾得閒啫？屌，俾少少錢，俾幾條女你撚下咁搞撚掂啦啲嘢，屌你咁撚簡單。唔使我教啦，係咪啊？醒水啲啦，即係屌係嘛？咋咋冧，屌你老味！我攞咗個獎，攞咗個錢，咪算撚數咯，係嘛？唔使搞咁撚多嘢，揞撚住我把口幾得好啊？係咪先？嗱，最緊要咧，傾清楚，夾清楚，我係埋去攞噶啦，你搞清楚啲嘢先啊！係啦，唔好話唔教你，唔係教你，係提醒你，係啦，提醒你點做，記得要夾清楚，揾翻你嗰堆人，傾清楚點做，要點搞，你求其喺我 YouTube 度執幾條片咪得咯，唔好搞咁多嘢啦，係咪先？啲花神嘢嗰啲門面嘢就我唔撚搞噶啦，你哋自己搞緊掂佢啦，你哋熟手噶啦，屌係咪先？咁多年係啦，我而家唔係教你嘢，我係提醒你啫，我知你唔識嘅，我係話俾你知點做，係啦，我唔想你做錯，就係咁多。